大家好，我係 Fely， 今日我會同大家分享一本故事書，書名係《咕吱咕吱颱風奇遇記》。喺開始之前，邀請你哋先撳個掣 subscribe 咗我嘅 channel 先啦。如果準備好，我哋又一齊嚟睇下呢本故事係講咩㗎咯喎。咕吱咕吱颱風奇遇記。夏天嚟啦，天氣好熱啊！咕吱咕吱一家同埋鴨子湖嘅朋友就嚟到海邊玩水啦。呢個時候，收音機傳嚟咗颱風要嚟嘅消息。冇幾耐，遠處就飄嚟一大片嘅烏雲。鴨媽媽就話：蠟筆、斑馬、月光，咕吱咕吱，我哋要返屋企啦！喺返屋企嘅路上，蠟筆同埋斑馬一直喺度發脾氣，佢哋仲想玩水，唔想返屋企啊！呢個時候，村長有廣播提醒大家啦，颱風要嚟啦，請大家做好防風準備。一返到屋企，鴨爸爸就即刻爬上屋頂，檢查下嗰啲鴉片係咪仲係實淨嘅，咁樣颱風嚟到先唔怕被吹壞。咕吱咕吱嘅力氣大，同鴨子湖嘅朋友都一齊嚟幫手。到咗嗰日夜晚，颳起咗狂風暴雨，啲風唰唰唰咁樣吹，雨嘩啦啦咁樣落，颱風嚟啦！大家喺堅固又溫暖嘅屋裏邊食住美味嘅晚餐，唱鴨子歌，跳鴨子舞，暫時忘記咗外邊係有颱風嘅。臨瞓之前，天花板一直發出啲咚咚咚、砰砰砰嘅怪聲。咕吱咕吱就話：哇，係咪屋頂上面有隻鬼呀？蠟筆仔細一聽，發現嗰啲唔係鬼嘅叫聲，而係少少又虛弱嘅求救聲啊！咕吱咕吱打開隻窗一睇，發現出邊有一朵小雲兒，俾強風吹咗落嚟，啱啱好棘實咗喺個屋頂度啊！嗰嚿雲吸滿咗雨水，變得又濕又重，大家就趕忙將佢晾起嚟，又幫佢攞啲風扇、風筒去吹乾身體。鴨爸爸就查咗《奇異世界百科全書》，上面就話雲係住喺天上面嘅精靈，身體會隨時改變大細，仲會隨住心情去改變顏色添㗎。紅色係嬲，藍色係傷心，綠色係嚇一大跳，至於粉白色呢，就係好開心啦。小雲兒嘅身體變乾咗，慢慢由藍色轉為粉白色，仲輕輕咁樣飄起嚟添啊！鴨媽媽就話：救雲冇事啦，而家大家都要去瞓覺啦。小雲兒為咗報答大家，就變成咗一張大大嘅棉被，幫大家冚被，暖粒粒咁樣，有住太陽嘅味道啊！終於天光啦，颱風都走咗啦。雖然有啲樹被風吹爛咗，但係所有屋都完好無缺，都冇人受傷。食早餐嘅時候，外邊又突然踢踢踏踏咁樣落起雨喎。大家好奇咁樣望住窗外，鴨爸爸就話：唉，
真係奇怪嘅天氣啊！打完風仲落雨喎。原來咕吱咕吱屋頂上邊停咗兩朵好似大鯨魚咁樣嘅藍色雲啊！嘩啦嘩啦咁樣喊過唔停。小雲兒見到就大嗌：爹哋媽咪，我喺呢度啊！見到小雲兒，雲爸爸、雲媽媽緊緊咁樣同佢抱埋一齊。原來尋晚返屋企嘅路上，小雲兒遇到颱風，被吹咗落嚟，令雲爸爸同埋雲媽媽急到不得了。好彩而家終於揾返佢啦。鴨媽媽就邀請小雲兒一家一齊嚟食早餐。雲爸爸最鍾意食三文治，雲媽媽呢就鍾意飲好香嘅花茶。雲爸爸同雲媽媽為咗答謝大家救咗小雲兒，就變身成雲朵飛機，邀請咕吱咕吱同埋鴨子湖嘅朋友一齊去雲世界玩。鴨爸爸同鴨媽媽都同意，但係就叮囑佢哋一定要喺晚飯之前返嚟。唰一聲，雲飛機飛起咗啦，飛到好高好高，而且仲一直繼續向上升添。過咗冇幾耐，佢哋聽到雲爸爸嘅聲音。各位乘客，我哋已經安全降落雲世界啦！雲世界嘅嘢全部都係用雲朵做㗎，連地上面嘅路行起嚟都軟腍腍嘅。小雲兒有7個哥哥姐姐，大家都好開心咁歡迎佢返嚟啊！小雲兒屋企養咗好多小雲狗，其中一隻好鍾意追住月光跑，仲有一隻呢，特別鍾意黐住咕吱咕吱。喂，細路，快啲過嚟玩啦！一睇，雲爸爸變身成雲朵千秋，而小雲兒呢，就變咗做一架過山車。唔止咁啊！喺個樂園裏邊，仲有飛機摩天輪、碰碰車、旋轉咖啡杯同埋清涼嘅游泳池，大家可以喺裏邊打水仗、玩水，大家都非常開心啊！玩到中午，大家都好肚餓，好肚餓啦！太陽公公就話：我正喺度做緊好味嘅太陽餅，你哋嚟做我嘅小助手啦！整太陽餅同整普通餅乾差唔多，但係裏邊要包一啲麥芽糖，焗之前仲要喺上面搽啲牛油喎，然後擺入個焗爐度焗就食得㗎啦。隨住叮嘅一聲，香噴噴、熱辣辣嘅太陽餅焗好啦。當中有幾個形狀烤得特別有趣，分別係兔仔嘅形狀、飛機，甚至係一頂帽喎。大家聞到香味，迫不及待要開動啦。哇，香香甜甜嘅，好好食啊！隨住天色慢慢變得昏暗，返屋企嘅時間到啦。小雲兒就喺身上邊剝咗一小塊雲，送俾咕吱咕吱做禮物。
要咕吱咕吱好好咁照顧佢，讚美佢，咁嗰個小雲朵就會慢慢變大噶啦。咕吱咕吱就問：我哋要點樣返屋企呢？雲爸爸同雲媽媽就回答：唔使擔心，陣間由呢條彩虹滑梯上落去，冇幾耐就會到鴨子湖噶啦。而有一隻好鍾意月光嘅小雲狗呢，都跟住佢哋一齊由呢一條彩虹滑梯上返去鴿子湖。好快，大家都安全返返去鴨子湖。小雲兒一家就喺天上邊揮揮手，歡迎大家下次再嚟玩啊！而家喺咕吱咕吱屋企裏邊，仲多咗一嚿會不斷又不斷變大嘅雲朵梳化，同埋有一隻好鍾意追住月光跑嘅小雲狗，大家一齊喺鴨子湖裏邊快樂咁生活。咁今日呢本故事就講完啦，記住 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。有咩都喺下面留言話俾我知㗎，咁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